今晚食乜嘢？哈哈，自助便當。哇！呢度好過癮啊，好多嘢買添啊！哇！有好多餸啊！任選一款。意大利麵，下邊一樣係嘛？一樣，下邊一樣。之後隔離俾錢得㗎啦。哦，得好啊。揀完隔離俾錢。哇！日式咖喱雞，好啊，睇住啦。咁就完成㗎啦。埋單，搞掂。攞起先到微商，對準屏幕隔離嘅條碼，對翻你買幾多就可以到，再點擊埋右上角嘅小掣，同埋快碼通，然後拍出，咁就完成㗎啦。要唔要餐具？搞掂，好啊，餐具唔該。咁就搞掂咗啦。攞埋餐具就搞掂，可以開餐。唔該。哇！日式咖喱雞啊！咁簡單就一餐，方便。